次嘅感受咧，我係覺得我覺得第一日做完咧，其實條腰右邊已經鬆咗3至4成。首先我瞓得好咗啦，同埋好明顯咧，我啲水腫去得好咗。做完療程嘅第3日啦，今日Jo醫師咧即係幫我用咗幾個層次唔同嘅方法咧，先令到啲筋膜徹底能夠鬆到底層。所以咧越做越鬆，非常期待第4次。係咪軟咗好多啦？Jo醫師我啲筋？我覺得軟熟咗啲喎，冇咁痛咯。繼續教拳啦，我繼續有跳街舞啦，我成日拉筋嘅，但係硬係就覺得裏邊啲結節好多，跟住之後個屁屁大咗好多，啲血去唔到，手腳又冰冷。我想探討嘅問題，我自己咧 Saturday 咧，喺我40鬆啲歲嘅時候，有一朝咧我起身連落床都困難，咁我就好驚啦。Saturday 你話係咪中風啊？諗東諗西啊！喺呢個 moment 前嘅1個2個禮拜，我仲落去打街波，其實就係啲筋膜收緊咗。循環咧，係啊，個微循環咧，即個供應唔係冇嘅，係話少到唔夠用啦。點解會有神經咧？其實你呢個年紀或者我當年嗰個年紀係冇可能。係咯，我30幾歲咁後生。係冇，點解你咁後生會有咧？係因為你劇烈一陣。我佢要過度咗。係啦，你筋膜已經係俾咗你好多 message， 叫你唔好咁，唔好咁，你要處理化翻佢，但係你 miss 晒。即係當然我都係扶住夾下，我係咁捽嗰啲麻醉藥酒，照佢打街波 miss 晒所有嘅 message， 所以搞到我好驚啦，我就認真啦。睇咗好多書啊，周圍偷師，我都要冇，唔係話你起碼行得走得先啦，即係40歲鬆啲，咁我仲有一半人生未行噶嘛。同埋都真係仲好中意做運動咯，我都好中意跳舞。係啊，我都係。咁點樣咧？你一定要將個筋膜咧去翻個相對正常嘅伸縮度。呢嚿係咪好硬先？係。嘅話咧，你出咗嚟嘅淤血就好快，佢先至唔會再結翻埋。咪拍打力將你嗰啲淤血浮咗上面嘅，當中會唔會有啲微血管嘅破壞咧？有，呢部就係愛嚟修復呢樣嘢嘅，共振頻率嚟嘅，將軟組織、內臟組織、皮膚組織嗰個愈合加快好多倍。哇！我頭好瘋癲啊！好，做完第1日嘅療程咧，拍下一個少少嘅感受先。我係覺得條腰真係鬆咗嘅，同埋而家條腰都仲係好亂粒粒啦。因為我嘅痛症都屬於比較嚴重啊，教班實在太勞損啦。我覺得其實我哋都市人好多都會吹冷氣啦，去到 office 真係在所難免會有好行嘅冷氣。我哋太夜飲凍飲啦，咁頭先醫師都話我真係濕氣屬於好重啦，成日吹冷氣忍唔住飲凍嘢啦，加上條腰嚴重勞損啦。但我第一次嘅感受咧，我係覺得我條腰係鬆咗3至4成嘅，同埋係入到底層先係最緊要咯。好，Vicky你嚟啦。Jo醫師，我覺得我條腰咧鬆咗3成，都瞓得好咗。不過咧啲瘀漚晒出嚟就係黑色嘅咯。你就過往積咗好多傷患喺個筋膜度鎖住咗，咁你唔將佢逼出嚟咧，你唔會鬆。明白。鬆咗都好咧，啲嘢仍然喺入邊咧，你好快，我包你翻晒。好嘢，第2次治療咯。上次我幫你用咗3清3楚之後，又儀器又拍打又工具咧，就抽咗好多你啲千年老瘀出嚟嘅。啲毒素。係啊，其實係缺氧嘅，缺血氧嘅血啊。咁啊，呢個位咧，嗱，成個好得意喎，成個心。OK， 講下我嘅感受先。今日係第2日去療程啦。基本上咧，療程中間只係隔咗3日啫。因為Jo醫師都話咧，最好咧真係唔好拖太耐，因為始終我嗰個舊患咧真係纏繞咗我太多年。我真係有決心咁樣咧去解決咗嗰個痛症。我覺得第1日做完咧，其實條腰做右邊先嘅，右邊已經鬆咗3至4成。首先我瞓得好咗啦，同埋好明顯咧，我啲水腫去得好咗。直情我冇同啲學生講我去即係執下個身體復位啦。咁係有學生自己問我，老師你做咗咩嚟啊？點解好似覺得你清減咗、瘦啲嘅？咁其實短短呢幾年之間，隨住個歲數即係慢慢過35歲啦，35歲前都仲 OK 嘅，35歲後咧好明顯嗰個 metabolism 個新陳代謝真係慢咗好多，加上又成日教拳啲舊患啦，其實就等於好似我啲朋友仔啊，或者我啲學生咧喺辦公室久坐得耐，嗰條腰就開始出事啦。其實有時坐咧真係仲傷過企喺度。咁第1日嘅療程，其實我已經覺得右邊鬆咗3至4成，第2日翻嚟咧，咁啊鬆埋左邊，咁而家去到最後一個 step 啦。係啦，就我哋會熱敷條腰嘅，即係Jo醫師呢度啲肌大部分都有能量，能夠真係落到底層幫我解決個問題。第2日咧，我感覺咧，雖然拍打嗰度咧係有少少要忍一忍呢個皮肉之痛少少，但我知道咧，其實你唔理佢嘅話咧，只會更加嚴重。咁所以咧，其實Jo醫師都可以幫你調教嗰個力度，你可以細力輕輕拍，大家都接受得到係冇問題嘅。咁因為我心急啦，想要快啲有效果啦，咁我就叫Jo醫師睇力啲拍落嚟啦，一散，因為等啲瘀、等啲 O blood 咧散咗出嚟，其實更加好。咁所以第2日嘅體驗咧，我嘅感覺都係覺得條腰暖粒粒啦，好舒服啦。鬆完右邊咧，就今次第2次鬆埋左邊啦，期待第3次嘅療程。Hello， 姑娘，我嚟啦。好，今日係我做完療程嘅第3日啦。覺得咧個感覺真係覺得兩邊都越嚟越鬆，因為我唔係左邊痛就右邊痛，瞓覺嘅時候真係完全瞓得好唔好。咁所以咧，我盆骨上面啲筋膜好脹。咁今日Jo醫師咧，即係幫我用咗幾個層次唔同嘅方法咧，先令到啲筋膜徹底能夠鬆到底層。所以咧，越做越鬆，非常期待第4次。今日係第4日嘅療程，辛苦Jo醫師。係咪軟咗好多啊？Jo醫師我啲筋？我覺得軟熟咗啲喎，冇咁痛咯。成個身體咧個背脊都係個循環好多咯，因為啲筋解放咗。唔容易㗎，因為啲骨層咧個纖維咧係硬到嘅。知道，繼續努力，修復。今次療程實測做咗5次，真係斷到尾。我多年嚟嘅舊患痛症係喺我密集式Jo醫師嘅安排之下，係能夠斷到尾。多謝你啊，Jo醫師，今次嘅體驗真係好好啊！